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Leo，歡迎又翻到嚟誠實試車嘅系列。今日要試嘅係 MG S5 EV，好快咁講少 background 俾大家聽，就係咧 MG 對上一部呢個 size，我哋叫 CUV 或者小型嘅 SUV 咧，已經係 MG ZS EV 嘅 facelift 版，冇記錯都話距今都3年或者3年以上㗎啦。所以咧，其實我都一路望緊，係咪應該係時候出個新款咧？差不多啦，咁而家呢一部咧，其實啱啱 global launch 嘅，澳洲有、英國有，好似東南亞都有，然後香港咧就啱啱翻咗，咁所以就立即問咗代理借嚟試。呢部車個背景咧有個搞笑嘅位就係咧，本來呢部車係唔叫 MG S5 嘅，佢係叫 MG 嘅 ES5。咁但係可能咁啱同另一個國產品牌有部車叫 EX5 咧撞到應一應嘅關係啦，我唔知係咪㗎，我估嘅啫。咁於是咧去到佢 global 嘅時候 launch 咧就改咗名叫做 MG S5。咁不過咧又輪到阿 Audi 唔高興啊，點解你要用 S5 啊咁樣？咁於是就話會告 MG，但係好似後尾係唔知係 settle 咗定冇件事，起碼而家 global launch 嗰個車款咧就叫 MG S5 EV。同大家行個圈，順手講少少呢個車嘅 spec 啦。搞笑嘅就係咧，我最近拍3條試車片，每一次拍緊呢個行圈嘅動作嘅時候，都會有啲鄰居走嚟問我：喂，你又試新車啊？呢架得唔得啊？咁樣咁跟住我就會同佢哋吹一輪先至可以正式拍。好，講翻呢個車，佢係一個叫做 CUV 嘅車型啦，即係一個類似小型啲嘅 SUV。咁呢個車嗰個車長咧係4.47米，咁 roughly 係好似長過 Kona 或者長過 Atto3少少咁樣咯。咁佢個電池咧就用磷酸鋰鐵電嘅，得一個 spec 嘅啫，叫 Trophy 版，就係62度電。咁就 WLTP 嗰個 range 咧，廠方報稱就係425公里。咁都係嗰句啦 ，WLTP 我哋基本上冇事冇幹打個7折咧，好合理嘅。咁所以 roughly 咧大概300出頭公里嘅續航度啦。由車尾行過嚟，佢係有腳踢開門嘅，但係我不嬲都唔用，所以我都係用翻傳統嘅。好啦，打開又係我哋一貫嘅書包嘅測試，俾大家大概 get 到個尾籠有幾深。咁咧，先劈開個書包再講一講。呢塊冚一樣係好似大部分嘅 EV 咁咧，佢可以咁樣拉出嚟。不過佢呢塊冚做得幾順滑，我可以單手做晒，咁佢就可以將成個兜咧再向下少少延伸，或者你中意佢要躺平嘅，咁你可以拉出嚟就騰都 OK。咁呢個就尾籠啦。得意嘅地方咧係搞笑啊！打開呢個位咧，佢有塊氈咧寫 tools 咁樣啦，跟住你就再打開佢呢塊嘢好鬼薄嘅咋，打開佢咁就係啲 type bomb 啊嗰啲嘢咯。咁但係總之下低其實唔好特別，特別在佢呢塊冚好搞笑。打開埋個頭冚俾大家睇。首先咧就係佢完全前面係冇位擺嘢嘅，佢係冇 front 嘅設計嘅。另外一方面咧，就係如果大家對嘅望深啲咧，你會見到其實佢呢塊膠冚下低嘅空間咧都多嘅。所以由於佢係 MG4 嘅同一個底盤設計啦，所以會唔會遲啲走嚟出部4驅嘅 X-Power 版咧？我唔敢講太實，唔一定有機會，但係有可能。嗱，講明先，我而家呢一刻咧，其實係未知呢架車嘅正式賣價嘅。不過大概嘅 tier 都知啦，即係10尾20頭嗰啲水平，我估係掛。但係以呢個 price tier 嚟講咧，呢架車跟4條石橋嘅胎咧，我覺得已經算係好有良心啦。因為其實好多國產車型都係俾條唔知咩胎你，好多人都係行1000幾百公里就頂唔順去換鬼咗佢。咁佢原裝跟嘅話，你起碼可以慳到6000、8000蚊啩。而且條 link 本身都還好啊，唔算樣衰啊，係咪？咁呢條胎嘅 spec 係225 55R 18寸嘅 link。另外咧得意嘅睇 spec 咧，我係見到佢係全線呢架車係標配跟 AP 嘅比力皮嘅。
呢一部車嘅快充咧係最高支援去到150個 kW， 順便喺度同大家試埋 U-Boy 國標快叉轉插喺呢部車上高用，肯定係冇問題㗎啦，唔試都知。不過照插俾大家睇，因為呢架車成個 platform 係基於同 MG4 係一模一樣。MG4 我哋早試咗得，呢架一定得。AC 嘅充電速度係 6.6 個 kW。同大部分嘅國產車都係一樣，咁你見到我哋呢度個 output 都係 6.6 個 kW 係足嘅。一句講晒，如果你喺屋企自己有中叉機嘅話冇乜問題，但係如果你要出街叉電嘅話咧，基本上你可以放棄呢個中叉啦，直接去快叉會好啲。最後一樣嘢 V2L 嘅對外放電，呢樣有嘅。咁 spec 上高咧就冇寫佢最高去到幾多 kW， 不過咧一般呢啲咁樣嘅放電頭咧都係大概2000至3000火度，咁所以一般嘅電器包括風筒啊之類嘅嘢用完全冇問題嘅。如果你覺得頭先嗰個細嘅 V2L 外放電頭個功率唔係好夠嘅話咧，幫你試埋用 Pro 版嘅外放電駁緊7個 kW 嘅中叉，幫我自己架車叉緊電，跟住就可以上車望下啦。入去之前，稍為望一望啲料先啦。我會覺得啲料都係維持 MG 一貫嘅做法。佢一定唔係頂級料，唔係超級靚，但係咧摸落還好舒服，而且偏向啲料係似以前歐洲車嗰啲料啦。我特別咧係幾中意呢張凳嗰個，即係人造皮配啲布料嘅呢個 style 係幾好睇，而且你見到佢大部分咧都係一個 grey 通，即係灰色通嘅內籠。我自己係幾中意嘅。上到嚟望一望先啦，軚盤同一貫個 MG 嘅軚盤基本一樣啦。個 screen 唔太阻嘅。如果你覺得擋嘅，我其實頭先有稍為 set 過個軚盤低啲，咁呢個窿係絕對足夠你睇晒呢度嘅資料。咁然之後咧，呢一個標板咧。呢一楷地方係可以撳呢個 menu 掣轉，而呢一個位究竟改 display 到啲乜嘢咧？其實係可以喺架車入邊去做 setting 嘅，就係喺呢個儀表嗰度，就係你想 show 幾多嘢，你可以我唔要呢個，唔要呢個，唔要淨係要呢兩個，咁 OK 出翻去之後咧，咁你就可以喺呢度咧。就淨係改睇某兩個儀表板，咁呢個儀表板本身資訊足夠咯。你話佢排得好靚唔係㗎啦，即係但係啲嘢算清楚啦。另外一個我比較讚嘅係佢呢一排嘅實體掣，左邊校冷氣着色啦，校溫度啦，校出風量啦。跟住咧，呢邊係出風嗰個嘅方向啦，然之後咧，呢度係個控制同埋嗰個大細聲。咁呢啲係啲必要嘅嘢咧，佢全部俾晒你。咁我覺得呢個係讚嘅。個 mon 相比起舊版嘅無論 ZS 又好MG4 又好，都係一個明顯嘅進步。呢個 screen 係明顯大咗好多啦，反應有快咗唔少嘅。但係咁講啦，快咗唔代表佢好快，叫做喺現今嘅水平係剛好，係啦。咁當然因為佢冇好多好 fancy 嘅嘢啦，而且咧佢功能上亦都唔係好多，冇乜 app 冇乜成嘅，咁所以咧除咗個地圖之外咧，其實都冇乜嘢好睇噶啦。咁更加我諗現代嘅人咧比較少用個車機本身跟嗰個導航，咁所以咧我咁講啦，冇事冇幹，你用翻 CarPlay 啦，其實係會比較好嘅。呢部車有好處咧，就係佢支援有線同埋無線嘅 CarPlay，所以咧你可以有兩個選擇。譬如你用手機，你懶得插線嘅，你可以直接用藍牙去駁 CarPlay 啦。
又或者你唔想插手機，你想用呢啲咁樣嘅 Android 盒仔嘅話咧，咁你就插翻 USB， 記得要插有手機 icon 嗰個 USB port， 咁你就可以直接用到呢啲 Android 嘅盒仔睇地圖啊，所有嘢可以喺度做晒。繼續講埋內籠嘅其他部分，呢度有個窿，應該係攞嚟插手機嘅。不過我頭先代搖車匙咧，我發覺條車匙抌喺呢度都唔錯。咁呢個就冇叉電位啦，但係咧後面係有個無線叉電嘅。咁然之後 MG 好興用嘅旋鈕嘅轉波啦，我一般啦，係啦。咁我反而咧幾中意佢呢個冷氣出風口嗰個設計。你以為佢裝個撥，佢係裝個撥，但係咧你撥到盡佢係熄嘅。然之後咧咁樣上下推幾好睇啦，應該咁講。隔離有手套箱，都係嗰句，我唔知點解次次都有人問我架車有冇手套箱，大部分其實都有嘅。然後就下低多咗條 tunnel 啦，呢個位冇乜特別啦。頭先俾大家睇過，可以即係插 USB 擺你啲卡皮盒嗰啲嘢。咁前面就冇乜嘢噶啦。跟住咧講到隻 mon 幾 standard 嘅，都係嗰句快咗。但係嘢唔多，你見到即都係多翻 Spotify，冇話特別有 App Store 啊。暫時未有 YouTube 嗰啲，我唔知佢嚟緊會唔會加翻啦。咁比較得意嘅係佢有一個咁樣嘅 slide down 個 menu。咁然之後，尾門呢啲係可以直接喺度撳啦。比較得意嘅呢個咧，應該係大家會比較常用嘅嘢，所以我特別喺度講一講。喺啊車仔 setting 嗰度咧，有個叫做 MG Pilot。咁咧，呢架車佢有一堆嘅嗰啲即係主動被動安全嗰堆嘢，尤其係嗰啲咩望住你揸唔揸車嗰啲咧，即係好多而家國產車好煩嗰啲咧。咁呢架車咧就每一次入嚟咧，佢都係會 reset 呢堆 setting 嘅，即係每一次你都要自己走去校熄佢嘅。咁但係點樣可以方便地上車就自己校熄佢咧？就係一係你就撳車仔去 MG Pilot， 然之後咧就點一下呢個，咁就即刻 apply 晒所有 setting 啦。又或者咧，你上車嘅時候一拉落嚟點着佢咧，又係可以一鍵 apply 晒你所有唔要佢出現嗰啲好煩嗰啲 setting 嘅。咁呢個係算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另外一個位我覺得好抵讚嘅，就係呢架車係有正式嘅繁體中文界面，不愧為MG 嘅一個主打國際銷售嘅車型。撳 setting 呢度，跟住咧撳一般就已經可以揀咧呢個系統語言係多嘅，繁體簡體中文一堆乜文全部都有。咁咧不過佢其實有一個叫做Hello MG 嘅功能。咁咧佢呢個嘅功能咧就只有英文嘅啫，係啦。有其他文嘅，但係即係冇中文啦。咁同埋咧，我係覺得佢好鬼煩嘅，因為咧佢唔止 Hello MG 嘅，好多時候咧你唔小心一講 MG 咧，佢就會跳出嚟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基本上喺呢個過程之中咧，我係絕對會熄咗佢嘅。去後座之前咧，補充少少，前座兩張凳，司機位係電燈，乘客位係手動。軚盤有加熱軚環。有加熱嘅座椅，兩張都有，但係就冇座椅通風。好，我哋可以去後面睇啦。呢個位置你見到啦，我係較得比較後，因為係我平時揸車個位置。腳掌有位攝，全平地台，前面大概一拳到啦。已經呢個 size 嘅小型 SUV 嚟講，算唔錯噶啦。坐嘅 position 比較 upright 啲，即係個人比較坐得直少少。呢個凳面唔算太斜，所以還好係幾舒服嘅，我覺得。又係啦，離身175高，頭頂空間唔算好多，但係完全唔頂頭。咁咧，然後呢個位置有出風口，有 USB-C。後面咧呢個凳 pan 咧就我揾咗一陣，唔見佢有得校角度。跟住上高有天窗，亦都有物理遮陽簾。物理遮陽簾咧係撳呢度校嘅。
咁你見到其實佢係有效地隔熱，光咧係會透到少少嘅。今日呢條片咧就唔太會有出去 test drive 嗰個環節㗎啦，因為其實我頭先已經揸咗個半鐘呢架車，咁所以要摸嘅嘢其實我都已經摸晒。加上好似大家有啲覺得啊，淨係照住我，其實你喐唔喐架車都冇乜分別。咁好啊，咁我就坐喺度同大家靜態講。首先呢架車個動態方面咧，其實你要歸根於佢呢架車係點嚟嘅。呢架唔算係一架 ZS 嘅正式後代，其實佢係用緊 MG4 嘅底盤 ，MG4 嘅電池，成個平台都係 MG4。然之後咧，佢 on top 加咗一啲 Cyberstar 嘅嘢落去，譬如話佢嗰套 Brake-by-Wire 嗰套 system 其實有由 MG Cyberstar 嗰邊帶過嚟，然之後再笠翻一個類似 ZS 咁樣嘅車身，就變成咗呢一部嘅叫做 MG-S5。所以咧，你可以由之前嘅一啲 test drive 嗰度已經大概 feel 到佢大概係點。佢係一部好歐洲車嘅 style， 然之後個駕駛感就係你喺一個 MG4 好好揸嘅後驅底之上，笠咗一個相對比較高嘅車身，而且比較重少少，所以咧佢係會有少少嘅 body roll 正常啊，但係咧相比起其他嘅SUV 小型嘅 SUV 咧，其實我覺得佢係個動感係幾好。舒適咧就反而唔算特別舒適嘅，即係話過一啲嘅碎石啊、凹凸路面啊、減速駁嘅時候咧，你會明顯 feel 到佢有啲跳動，但係嗰個跳動係 firm 嘅，係比較似延續 MG4 嗰個嘅做法。咁呢個就係你大概可以 get 到成個駕駛嘅感受。呢架車嘅駕駛模式有5個：標準、運動、舒適、雪地同埋自定。咁雪地香港人基本唔會用，自定你中意 set 乜都得，咁我唔特別講，我淨係講翻佢標準、運動同埋舒適。舒適同標準好接近，但係我唔太覺得你好需要專登較舒適，因為呢架車個動態基本上就唔係好舒適取向嘅，佢係一個比較動態、比較你自己駕駛感比較足啲嘅一架車，所以我會反而直接揀運動，因為你作為司機嗰個駕駛感係最強。咁當然如果你要車好多人嘅，咁佢哋可能會覺得有少少燉，咁到時先至考慮校翻嗰啲咩標準舒適嗰啲嘢咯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嗰個 regen 方面係首先有2大嘅 mode， 有個 one pedal 嘅 mode。咁個 one pedal 嘅 mode 咧係 OK 嘅，但係去到貼住其他車嘅時候咧，我都唔係太敢由佢自己停。咁所以我最後係我長時間用咗 one pedal mode， 但係我最後都係決定用翻普通嘅 regen。咁佢就弱、中、強同埋 adaptive。咁如果你信得過佢 which 我覺得 OK， 佢有個 adaptive 叫做自動調整嘅動能回收，咁你就直接用佢，我覺得還好唔錯。咁弱中我就覺得冇乜必要啦，你一係用強，一係用自動調整，基本上就係咁啦。呢架車咧，我一句講晒，佢嘅競爭非常之大，唔係淨係話佢嘅競爭力高唔高，而係成個呢個小型 SUV 嘅市場已經被各路嘅人馬充斥住。咁所以咧，呢架車無論過去嗰2-3年又好，未來嘅唔講長啊，講未來12個月咧，你都會面對一大紮競爭。咁呢架車本身咧，佢係一個比起 ZS EV 咧係一個全面嘅升級、全面嘅加強。但係針對其他各路人馬嘅對手咧，其實我會覺得佢嘅競爭力咧要好睇價錢。咁我先講咗排廢先啦。其實呢架車個額定功率咧就54個 kW， 所以咧佢係食緊最低個級嘅排廢嘅，即係話哪怕運輸署加咗排廢都好啦，就係1500、2000同埋3000即係最低個級。2028年咧都係3000蚊排廢嘅啫。咁好啦，翻轉頭講，我覺得最重要嗰樣嘢就係車廠或者代理未公布嘅正式售價。
呢架車我相信佢係會偏即係親民 low end 啲嗰個 price range 啦。但係咧，如果你睇英國嗰邊嘅價錢咧，你會嚇死嘅。英國係賣3萬幾磅，即係33萬以上港紙。咁應該如果以呢個價錢嚟香港咧，就應該唔會有人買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次唔攞英國嗰邊嘅價錢做參考，我哋攞翻香港價錢。呢架係 MG4 嘅底盤，但係一架 ZS 嘅造型。咁所以我哋睇翻而家嘅售價 ，MG4 而家嘅售價係14萬9，香港嘅 ZS 而家嘅即係最 low end 個 version 嘅售價係16萬9，而佢哋嘅原價 MG4 原價係18萬9，ZS 嘅原價係21萬9。咁所以咧，估計如果呢架車要 launch 喺香港嘅話咧，我估計應該係10尾20頭咁上下啦。咁我確實我係唔知道佢而家嘅售價，我問咗好多次，佢哋都未肯講。咁所以如果呢架車係貼住10尾或者貼住20頭，不意外。但係我自己嘅個人嘅睇法咧，就係如果你能夠盡量喺20萬或者20萬樓下嘅話咧，呢架車嘅競爭力會大好多。否則你會面對各路人馬。我唔講品牌，唔講型號啦，但係大家知道有一堆呢啲咁嘅車，個競爭會非常之大。嗱，最後埋尾之前咧，我呢段説話我只講一次，我以後都唔會拍片再講㗎啦。你聽到就聽。簡單嚟講，中國上個月出咗一個新嘅電動車電池嘅相關法例。佢法例要求所有電動車由2026年嘅7月開始，新發售嘅電動車電池要完全不起火、完全不爆炸。可以有煙，但係啲煙唔可以對乘客造成任何傷害。另外有個撞擊嘅測試，喺某個撞擊標準之下，唔可以漏汁，唔可以起火。好啦，呢一個係堪稱現時sort of 全球嗰個電動車電池嘅法例係最嚴嘅一個。咁所以咧，有啲車廠咧，佢哋會趁呢一年呢個新嘅法例未 enforce 之前咧，就會喪賣車出去，然之後去到下一年咧，先至再算啦咁樣。咁所以呢件事大家要知嘅。咁唯一我要同大家講嘅咧，就係呢一架車其實唔係針對呢個法例嘅，不過佢自己有個 selling point 就係佢係一個全球標準嘅車型。所以咧，佢推出呢架車嘅時候咧，佢係針對晒全球所有嘅安全標準都合格先至出嘅。咁包括電池，所以呢個你可以作為一個考慮嘅因素啦。呢架車而家已經係 Euro NCAP 5星咗㗎啦。咁所以就大致係咁啦。總之呢一段説話我只講一次，有咩 impact 大家自己諗。我 Facebook 上高有略講過嘅，你自己諗一諗啦。咁啊，今日試車嚟到呢度，係咁多，拜拜。